如果真係俾咗 surprise 嘅你有心理準備未？未，真係未。好決絕。因為唔係啊，因為我哋大家好開心嘅，即係相處得好好嘅。咁其實大家都會想好好咁拍下拖嘅，真係想拍多幾多年啊？咁又唔使嘅，但係如果可以有一個 break 可以大家一齊去玩下、放下假、去下旅行就好啦，咁咯。之前啱啱去咗阿張繼聰啊，同埋阿 K 嘅屋企團拜，係咪好盡興啊？大家？阿 Bob 醉咗。咁醉咗未啊？阿 Bob 最盡興，冇人夠佢盡興。醉咗嘅時候，佢係好中意親近每一個人嘅。其實我影咗啲相，佢啱啱親近緊另一個男性嘅，攬住咗。咁我 send 翻俾佢，佢都唔知佢自己做緊乜。Amy 有冇俾佢嘴咗？佢陪佢傾咗好耐偈咯。唔係阿 Bob 其實最得意係佢醉咗嘅時候，佢會食好多嘢。佢食咗3碗公仔麵。食3碗。佢哋因為見佢咁講嘢嘛，食一食，好，咁係咁食咯。